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冇錯，鄧小而家咧就係為咗文館呢個憂傷聖誕心意書包翻嚟咧就統整。大家見到啦，我哋係收咗一批書翻嚟嘅。鄧小翻嚟咧就有咩特色咧？就係要為啲書加碼。我哋已經咧就將文學館藏書咧就會傾囊而出啦，亦都會有新嘅作家仲係俾緊書我哋，盡量係令到大家攞個心意書包嘅時候咧係會有驚喜啦，同埋你唔會覺得你蝕咗嘅。因為大家見到啦，我哋而家地方好細，同埋工廈未必可以做銷售啊，明啦嚇，即係呢個時代嘅問題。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就係中意我哋呢一個盲盒嘅概念，就支持呢個心意書包，700蚊8本書，你俾4個關鍵詞我哋，咁咧就有鄧小啦，同埋作家張婉文啦，人哋係 very 識得人情世故嘅美女作家，同埋咧非常串嘅讀書人朗天文化人，咁樣就為大家選書，大家記住指定心目中要邊個幫你選書啦，好快完㗎啦，因為我哋其實都冇乜精力，冇乜時間執，只要見到鄧小，你個書包係唔會滿意嘅，希望大家盡快落單，名額有限，拜拜。